我哋玩。OK。天下太平啊嘛，呢個表姐。好賤啊！我哋發咁耐。喂，你有冇 email 啊？我寫俾你。哎呀！打我啊！細啲啊！你死啊你！我咁樣。寫低 email 啊你！逐個寫低 email。我跑題啦。你都電話好隨啲喎。唔係呢個精。係呢個精啊！係咪啊？我寫電話先。電話呢度啦，電話呢個電話簿呢度。有兩頁㗎嘛？你點會答咗我？應叫。哇！佢隻長褲。會唔會發咗？會唔會嬲㗎？我一瞓醒見到呢度都唔想做啊！